其實澳門咧有一道好簡單而且又好地道嘅一道美食噶喎，咁啱咧我今日有啲肚餓啊，依家就手把手教你整呢一道美食啦。咁做呢道菜咧有一個好關鍵嘅原材料嘅，就係我手上嘅呢一罐老人牌辣魚啦。我諗翻起我第一次食臘魚公嘅時候，應該就係西環安記度食嘅，睇落去就係好簡單嘅一碗麵，但係估唔到係咁好食咯。我細個咧就一定係用出前一丁嘅，出前一丁麻油味。最出色嘅公仔麵就係你要靠經驗。好啦，放落去啦。好啦，呢個差唔多啦。呢一個狀態麵質咧就啱啱好，淋啲水落。呢個麻油一定要落。咁咧，我哋依家咧就要放呢個靈魂啊！我夾2條上去先，加翻條辣椒同埋青瓜，淋多少少辣油，放個蛋上去啦。好。咁呢個澳門獨有嘅茶記美食咧就做好啦。咁跟住咧呢個其實好簡單，你可以屋企自己整。雖然係一個公仔麵啦，但係配上老人牌嘅嗰個辣魚嘅辣油，同埋嗰啲魚嘅魚味，真係好惹味啊！最後問你第一個問題啊，你哋屋企嘅廚房仲有冇擺住1罐嘅老人牌罐頭呢？